係嗰句就唔好講啦。嗯，點解要講啲咁晦氣嘅説話？不如我死咗就算啦，你又唔係啫，你威脅我做咩啫？嗱，嗰句説話其實好危險嘅，我成日都以為係啊，假嘅。係啊，哇！喺條友唔係拋鳩我嘅喎，大撚係啊，鑊啦！今次唔係拋我，嗰個就係係啊，另外一個 incident，就係、都係喺呢幾年發生嘅。因為你成日，因為我老母都好中意拋鳩我嘅，即係我老母啦，有我屋企人都係啊，所以少少我咪話呢個係華人嘅，即係全世界華人好多華人嘅呢個問題嚟，係淨即係係華人啦，幾定係明白？係好多人都中意拋咧？因為佢覺得我拋啫嘛，可能我拋得到你，咁你驚，咁你就唔會去離開我啊，又或者你會 pay attention 注意下咁我嘅存在。我就咩啊？係用死脅嚇，我，係，好多人用死嚟威脅㗎，所以我由細到大，你話齋，我哋亞洲人好中意用呢樣嘢去威脅、去拋對方，希望可以得到嗯，啲關注。呢個係我另外一個好大嘅人生嘅 lesson。原來啲人拋你嘅時候，你有時候你都要聽下，或者去注意下，到底係真拋定假拋。哇！咁你嘅情緒應該都好複雜下喎，因為即係你又遇過啲拋你，然之後真係吹水嘅，係然之後一啲係拋你轉個身就真係冇咗噶咯喎。咁你係。情緒咪好複雜咯？係好撚複雜嘅，因為我都話啦，我老母係日日都話我不如死咗算啦，我跳落去算啦。跟住係喎，我記得你會同佢講，咁你咪去死咯。係咯，係啊，我真係咁同我老母講，你夠姜咪跳啦，即係我唔係慫恿人哋我跳。問你而家唔敢咁講。即係我喺度，大家因為呢個係一個網絡嘅世界，我唔係鼓吹人去跳，亦都唔係鼓吹人去了結。只不過當你遇到一個人係拋咗你幾廿年，你知道佢目的何在，所以我正會有咁樣嘅回答，正叫我老母話你夠膽你咪跳咯。但我知我老母係唔會㗎，我老母嗰啲唔好係咁講啊！喂，我。而家真係好難講噶，一個唔覺要不 short fuse 咁，真係跳咗，你啊真係大鑊啊！即係我老母嗰啲係餓死佢都未死啊！即係我老母係好識養生養生。點解我話我老母識得養生？慢活冇煩惱，又唔使揾錢就係佢每日嘅生活係好自在㗎。煩惱嘅人係我或者佢其他屋企人。即係講翻拋嗰壇嘢，我係有少少我唔係話自責，我都係覺得可能佢已經有先兆，但係我嘅心態就係、你吹水冇吹出，你講緊你位朋友啊？係啊，冇吹出界啦，大佬，真係解決到嘅，使唔使用死嚟去解決問題啊？所以我當下嘅反應就係冇事嘅，即係嗯錢啊或者伴侶以下嘢，寂寞啦，寂寞之心可以解決嘅。我真係冇諗到佢會做嘅。佢做咗之嗯，後嗰下個反應，我係屌咯！佢講真㗎，點啊？真係做咗咯喎！真係嗯，去到事發現場，當然佢鄰居就話啲差人已經處理咗啦。誒、你係好無奈企咗喺佢屋企門口嗰度，點啊而家係咪入去啊？夠唔夠膽入去啊？都係冇入去。所以我哋徘徊咗一段時間，通知咗佢屋企人，直至到佢屋企人到咗之後，我哋先正入屋。所以嗰下嘅當然嗰陣時大家都有好多嘢要處理啦。又係 distraction，因為要處理，因為一個人無啦啦咁走，其實好多嘢你都唔知要點樣去解決嘅，即係佢爭係啲錢啊、車啊、樓啊、嗰啲文件喺邊啊，所有嘢都唔知點噶，你唔知邊度開始啊！我哋就冚唪唥有起碼有七八個人，佢啲朋友、佢屋企人、佢嘅前度男朋友。
我哋一齊去屋企抄嘢嘅抄嘢，睇下有咩重要文件嘅揾翻晒出嚟，跟住要處理啲咩先，跟住下一步係點？我哋係好彩就大家好團結，但係我心情係好複雜，係因為佢走之前係有同我講過係想走嘅，但係我太過忽視咗啲人講嘅每一句説話，所以我而家會比較謹慎啲。你係要唔要睇醫生啊？不如嗱嗱聲睇醫生啊，唔好死住先啊！喂，所以我就覺得啊，你身為一個導師，點樣去面對誒？當有一個人喺你面前有提過想走，你會俾啲咩勸喻呢個人？你會俾啲咩幫助，令到佢可以改變佢嘅諗法，定係你會點做呢？嗯，咁要睇個人啊，啲即係 case by case 噶嘛。但係好多時候其實每一個人經歷嘅事都肯定有起伏噶啦。咁好多時候啲會自尋短見嘅人都係因為佢將啲唔好嘅嘢放大咗，然之後係，將啲唔好嘅嘢變咗佢嘅全世界。嗯哼，咁無論係作為導師又好，作為朋友又好，屋企人又好，其實係提醒佢哋對自己公平啲咯。咁好多時候係自己睇唔到，咁呢個時候咧就需要外界嘅幫助去提醒，喂，你唔係咁差啫，但係你睇晒所有嘅嘢，係咪仲係要做呢個決定？咁其實喺呢個時候，當每一個人都睇晒全部，真係冇咁差噶喎，即係唔至於到嗰個位咯。因為你肯定有一啲人，至少你有我關心你啊嗯，，right？你有可能你有身邊朋友，肯定有啲人關心，就算一個陌生人，佢可能對你 say 聲 thank you，其實你都覺得，喂，其實生活都唔差啫，都唔至於需要去到末路。但係好多時候，我覺得就係、尤其是而家越嚟越年紀越嚟越大咧，就發覺其實真係人不可以貌相係真係真嘅，因為哦，係，我哋永遠都唔知道對方內心或者內心世界經歷咗啲乜嘢，所以而家無論對方同我講乜嘢都好，我就唔會去judge 佢咯。我唔會去評論話到底呢件事係啱錯或者係你應該係點，因為每一個人嘅故仔嘅版本係唔同噶嘛。So 係，喺呢個時候，其實就係鼓勵去睇啲自己身上嘅好。其實我覺得我做咗導師咁耐咧，其實我覺得人最唔抵嘅咧，就係自己都覺得自己好差。即係嗯，人哋覺得你差唔緊要，但係點解自己要覺得自己好差咧？自己覺得自己唔夠好，或者係自己對自己好苛刻，人哋都未鬧你，人哋都未話你唔得，你又覺得你自己唔得，係所以係係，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最戇居嘅事嚟嘅。但係當然唔係我哋嘅錯，因為我哋由細到大其實就係即係全世即係大人都會話你做得唔夠好啊，你可以做得更加好啊，所以潛意識我哋就覺得我哋自己唔夠好。所以我哋大個之後咧，就會不斷有咁嘅聲音去同我哋講。咁當然啦，好嘅嗰方面就係因為我哋好苛刻嘅，對自己好苛刻，所以一定會達到一定嘅成就。因為你自己 supervise 緊你自己啊嘛，你要求好高啊嘛。但係喺另外一方面咧，就係會好容易進入抑鬱症咯。因為你永哦係。遠都覺得自己唔夠好，其實抑鬱係咪先？係而家越嚟越常見，我唔知點解抑鬱，尤其是喺城市啦，係一個好普遍嘅都市病，但係好大部分人我覺得都有少少抑鬱嘅，係至於係咩 level 嘅抑鬱，係嗯，有啲人係即使佢係有 depression，佢哋依然可以生活到，可以去返工，有社交，會笑。會同你係鳩噏，但係佢翻到去屋企，當佢自處嘅時候，佢哋嘅好似你話齋，可能佢覺得自己嘅價值好低啊，自己好差啊，又或者同人比較之下，點解我去到呢個年紀，我乜嘢都冇，我冇伴侶，連隻狗都冇，咁我生存落嚟係咩意義呢？但係咁最大嘅問題就係有啲有抑鬱嘅人，尤其是佢喺好多人表面
睇落好正常啊，好都好似成個 E 人咁啊，就係唔係 I 人係 E 嗯人，嗯你會覺得嗯嗯，冇事啊，佢又唔會拒絕溝通，佢又唔會話匿埋唔見人。點樣樣幫到依班人呢？因為佢哋依班人喺我哋嘅成班人群入邊，講真唔覺得佢有咩問題㗎，同平常普通人差唔多㗎咋。佢哋可能會覺得我都冇事，我又冇症狀，睇咩醫生啊？咁係啊，唔關你同我嘅事咯。因為其實真係我哋每一個人，包括你同埋我咧，其實都係需要幫忙嘅。但係咧，如果唔係我哋自己去揾幫忙嘅話，如果我哋自己覺得唔需要幫忙嘅話，係冇人可以幫到我哋噶嘛。係 So 其實定啲嚟啦，唔需要做唔需要做咁多嘢嘅。但係我好好奇嘅一樣嘢咧，就係你頭先描述嘅呢一種人，我覺得其實你都扮演緊呢個角色度，因為你好強硬噶嘛，而且係你都係一個好外向嘅人，然之後喺外界，即係我識你咁多年就話啫，但係我覺得其實好多人對你嘅印象應該都係好正面啊，好廢啊，好硬正啊，好即係乜都 no problem 啊，人哋都未話起跑你就已經衝咗去前面啦，打前線嗰種人，所以你係點去平衡你自己啲唔同嘅情緒咧？誒，其實好坦白講咧，真係平衡唔到嘅，即係哇，咁你又應該分享下啦喎，係你平啦係啦，衡唔到，都依然都可以做得咁好，即係其實係平你工作幾衡唔到嘅。日好啦，揾到錢啦，係咪先？都算經濟自由等等啦，即係未到你嘅 level 啫，但係經濟自我覺由啦。得我係去好刻意去壓抑自己嘅情緒嘅，所以我有時候喺工作上邊咧，我唔知係咪我自己自我催眠啦，就會同自己講冇乜事嘅，唔好將件事發大去睇，即係朋友死咗，你依然聽日可以返工，我可以去 birthday party，因為我知道人生佢係我嘅一小部分。佢走咗唔代表我成個人生冧咗，所以我會咁同我自己自我催眠。但係因為咁嘅情況之下，有時候我係會忽略咗誒自自己真正嘅情緒嘅真正嘅感覺，我會將佢壓得好低，低到 even 我自己嘅我身邊嘅枕邊人都可能唔會察覺到，可能會睇到我又嬲爆爆，又掹掹整整，但係掹整只對我嚟講係一個掩飾。我覺得係一個掩飾，因為你真正嘅感覺係可能有傷心啦、無助，我無助感好大嘅。但係你同人講你好撚無助嘅時候，啲人就會話：屌，你都 handle 到咁多 situation，你無助嘅話，你就會同人講話我要人幫手㗎啦。但係我要開口問人，我需要人幫嘅時候，我係會好似叻機咁樣話，咁你應該幫啊，唔我啲知要開始啊咩咧？嘛，係啊，咁我應該問你啲，我要求你做啲咩咧？我又真係唔知我想要求你幫我做啲乜嘢喎，因為我覺得仲有嗰啲小事我依然好可以 handle 得到啦，大事你又冇可能幫到我噶啦。咁我應該要點樣去要求對方去舒緩下我而家嘅工作嘅 workload 啦，或者情緒，我覺得更加難。誒，我係一個好差嘅一個人版嚟嘅，你話即係講到係情緒呢樣嘢，我係成日扮演緊一個角色向前衝，但係內心係好有脆弱嘅感覺，但係又好驚俾人睇到，我唔知係驚俾人睇到，我哋又覺得冇必要俾人睇到，俾人睇到嗯咗之後，佢又可以點幫我咧？咁佢又可唔可以幫我解決到問題咧？所以係因為咁嘅關係，所以我先至唔會誒，即係好坦然咁樣同人講我自己嘅感受。所以我覺得呢幾位朋友嘅離世係一個好大嘅學習點俾我，去認識自己
同埋去點樣同身邊嘅人溝通。一方面咧，我就覺得好似係我嘅錯咁，我帶咗佢出嚟，然之後就出咗事啦。所以我仲即係離開之前，我仲答應佢兩個女話，我一定會帶翻媽咪翻嚟。